就係佢呢個浴室同嗰個睡房之間個連接，你睇下嗰個地咧係咁樣，冇一個鑊嗰啲叫做咩吸水嘅冇吸水嘅。咁然後咧佢就咁掩埋晒啲門咧，就可以有間隔咗。但係跟住你開翻呢個門咧，又有另一個睇法啦，就會有好通透嘅鏡。最特別就係呢度啦，嗱呢度咧，佢一路都係用緊呢啲一條條嘅木去間隔噶嘛。佢呢一個位咧係做咗個鏡底嘅喎，佢特登咁樣將啲鏡 cut 到一條條 fit 晒呢條罅呢度咧，然後再用嗰個鏡互相嗰個反映之下咧，你望到無限鏡，所以你喺呢度個感覺係好開闊嘅，而唔係好窄嘅。跟住呢度埋邊啊！埋邊呢啲木條之間都係呢啲一條條嘅鏡，所以你喺呢度浸浴嘅時候，你又係覺得好光猛嘅反射翻啲太陽光，你唔覺得呢度好狹窄咯？就係咁啦。然後我都好欣賞佢呢個梳妝鏡嘅，最特別就係咧，佢呢個梳妝鏡係突出咗咁多，所以你梳妝嘅時候咧，你就唔需要咁樣咁樣控佢前面嗰度，搞到攰晒喎。呢度幾近啊！你睇下，仲有夠晒光添啊！呢個位係全屋最光嘅位，佢整個梳妝鏡喺度，真係值得鼓掌啊！仲有一盆好靚嘅蘭花添，你梳妝嗰陣時，我唔知你喺度照鏡定係拍緊啊！你自己個人喺度照鏡，唔知影緊啲乜？影緊你咯。同埋佢個簾係咁樣去調。係啊，個電㗎嘛。係啊，好 modern，你想去落幾多都得。